大家有冇諗過點解呢個袋叫2.55？其實呢個袋係1955年推出嘅，所以叫2.55。咁但係呢個袋點解可以攞紅背後嘅故事，你一定要聽。首先你睇下呢啲菱形紋路靚唔靚？但係你知唔知呢啲紋路其實係 Coco Chanel 嘅修道院長大嘅時候睇住修女制服嘅細節嘅出嚟㗎？你睇下修女制服都可以變成時尚標誌 Chanel， 係咪真係玩嘢呢？仲有呢個紅色內襯，你以為係為咗靚咩？錯啦，呢個紅色係模仿修女制服嘅內層，紅到好似喺度話你信仰都可以咁時尚，真係有文化底嘅。最勁係咩？呢個袋係史上第一個可以上膊頭嘅手袋。你知唔知呢個發明有幾革命性？以前佢袋全部都要手拎住。Coco Chanel 就話女人雙手點解要被袋綁住？於是呢個袋就解放咗女性雙手，係當時女性嘅勝利手袋啊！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唔知大家聽完有冇覺得自己又多咗睇袋識呢啲奢侈品嘅鮮為人知嘅故事？真係講極都講唔晒。所以呢，我哋下一集仲有更多精彩內容等緊你。唔好話我哋提醒你啊！我哋一共會做1000集，係冇聽錯，1000集，每一集都係關於奢侈品背後嗰啲你唔知但一定要知嘅秘密。咁你話要唔要 follow 定我哋先？